嚟料啦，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 Figure-wise Standard 數碼暴龍嘅凱撒暴龍獸啊，咁啊望一望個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另一個側邊啦，咁啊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今次分別係有15餅嘢嘅，不過啲金色好似爭少少啊，啲屎黃金咁樣，咁啊睇嚟應該都要砌2-3個鐘噶啦。咁啊分別仲有啲貼紙嘅，咁啊首先有呢一個款式先啦，呢一種嘅貼紙，之後仲有啲水晶咁樣嘅貼紙啊，咁就分別有3張嘅。大中小3張，咁啊最緊要啦，就係有本說明書啊，話翻俾大家聽點樣去塑造呢一隻嘅凱撒暴龍獸啊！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砌咗佢先。OK， 花費啊大概3個鐘左右就搞掂啦。咁啊，俾大家埋少少摸一望個樣先。咁個樣都 OK 嘅，不過就啲模型嘅成型色啊，呢個橙色好似爭啲啲啫，同埋呢啲金色。咁啊，如果有時間嘅師兄們咧，可以噴下色嘅。咁啊，呢啲寶石方面咧，其實都係啲貼紙嚟嘅。咁啊，濕星位都係呢啲係貼紙嚟嘅，咁都唔算太多貼紙嘅。咁啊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就前面啦、側邊啦、後面啦。咁啊，呢一個位置入邊都會有一個銀色嘅貼紙，再冚翻一個透明藍色膠，咁啊模仿翻一個發緊光嘅效果啊。咁啊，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先。首先咧，肩胛係有獨立嘅可動嘅。之後雙手平舉，手臂轉得嘅，呢度可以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，頭轉，前後得。去到個身啦，個身轉，最盡就係咁樣嘅啫。左右咬係冇啊，前後得。呢一個位置可以喐得嘅，可以調校角度，不過比較鬆嘅。咁啊，雙腳平踢，一字馬係冇難度嘅，前後踢，向後會比較多啲嘅，除非你用咗佢呢個拉出式關節啦，咁啊可以前踢多少少。咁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腳板前後
比較少嘅。左右咁把劍咧可以拆翻出嚟嘅，呢個位置都可以有可動嘅。首先可以咁樣喐到啦，亦都可以調校到角度嘅。呢一個位置都可以調校角度嘅。咁我哋睇埋把劍先。咁把劍咧都會有一個細細地嘅寶石啦，同埋要黐翻少少貼紙嘅。咁如果要俾佢揸翻把劍咧，呢個位置咧我哋要整翻落嚟，之後先可以俾佢揸得住把劍嘅。把劍都比較大把嘅。咁啊，另外要再變大把啲咧，就係呢啲位置再褪開啲啦。咁但係褪嘅時間咧，記得小心啲啊！如果唔係比較易斷啊，因為佢呢個件都比較薄啊。咁褪開咗之後個狀態咧，就會係咁樣嘅。咁如果要俾佢揸住咧，咁啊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拳頭呢個位置咧，呢度拆咗佢，揸住咗把劍之後咧，我哋再裝翻拳頭呢一 part 嘅位置，咁樣就完成到噶啦。咁啊，可動咧就完結噶啦，配件都唔會有其他嘢噶啦。咁我哋遲啲有機會先合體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揾佢而家影啲相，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凱撒暴龍獸俾我嘅感覺咧，整體嘅造型我覺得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始終係模型啦，啲成形式我覺得硬係爭少少啊。咁啊，如果咁多位咧係有時間咧，我真係提議噴一噴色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個設計可能始終係要播翻佢合體變做金剛武神獸啊。咁啲關節個鬆緊度好似係爭少少嘅。喺玩緊呢個可動嘅時間，硬係覺得有少少左手左腳嘅。尤其是把劍又易甩啦，咁啊前面個當部位又比較易甩嘅。咁啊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咁啊小弟咧都會入埋另外一隻去合埋金剛武神獸俾大家睇嘅。咁事不宜遲啊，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咁今集咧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多位咧，如果係中意小弟拍嘅片咧，希望可以幫我撳翻個 like 啦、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。另外我仲有開咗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